拍片先。呢兩個僆仔啊，真係架車都夠膽去敲喎。即係膽大包天，或者呢啲車就即係可能係佢啲 friend 嚇，根本就係熟㗎啦。熟都冇啊！邊個俾你敲啊？係啊，架車你老豆都係鬧你啊！追佢嚟啊！又逼我。佢喺邊啊？又話拍低個車嘅。佢喐條街咯，話佢又想坑呢架啦，架架都想坑。係有人喺度。係啊。古惑惑，古惑惑啊，僆仔。哇！開門添喎，咁大膽喎。幾大膽喎！喂，屌你老母啊！打咗好耐啦佢。打咗好撚耐㗎啦，拍撚咗片啊我，睇下佢敢唔敢打我架車啊！終於出嚟啊！人哋呢個車行車嚟嘅。我成日都話，平頂白人都唔撚出聲嘅，冇人出聲嘅。拍咗片好耐啦，我。係咩？你哋冇人出嚟，你拍我架車啊？我捉你老豆落嚟㗎啦。